講廣東話日常生活篇。哇，好靚啊 ！Beautiful orange colour， 哇，非常之靚顏色，好靚啊！你睇我手旁邊，洗佢洗到嗰個皮都甩咗旁邊。買成箱2個基攞一箱之後呢，自己又要挑乾淨啲黑線啦，同埋要拆咗啲殼啦，但係保留咗個尾個殼咯，因為咁樣呢個味道比較會鮮甜啲，唔會話冇味道嘅。哇！好香，好香啊！真嘅，好香啊！炒菜心食啊，炒飯啊，炒豆仔啊，同埋整糯米雞一開啊。始都得嘅，片開嘅咁。係啊，好好食㗎！哇，好靚！好多可以用佢咯，炒米粉啊，炒飯啊，整餃子啊，糯米雞啊，哇，好開心啊！真嘅。咁啊，而家直擊廚房睇下意大利婆喺度做乜嘢啦？原來佢今日早晨咧好早起身啦，去咗 Supermarket 買咗啲新鮮魚蝦。咁依家就 packing 擺落冰櫃啦。咁依家廚房其實非常之熱。咁佢依家喺度講緊呢，一箱蝦咧2個人咧，佢係食3次嘅啫。我哋通常都係攞嚟炸甜酸蝦或者係沙律蝦、湯蝦麵啦、湯蝦粉啦、湯蝦米粉啦，或係炒啦、乾燒炒河啦、乾燒炒米粉啦。咁啲絲巴魚咧，我哋通常都係中意攞嚟蒸啦、清蒸啊、炸煎啊，哇！頭先你食好飽喎，你睇你個肚嘅。2個人咧，呢度咧係佢夠我哋食2個星期。另外2個星期咧，我哋都係會食牛、羊、雞嘅。雞通常我哋最中意都係食黃油雞。